你以為呢啲叫感同身受？唔係啊，sorry，呢啲只係能量漏氣咋。你有冇試過愛一個人愛到好似就嚟浸死咁樣？唔係佢浸死，而係你會覺得你俾佢嘅情緒浸死咗咁。好多時都會有人開牌嘅時候都問我，Hebe 點解我對佢咁好，佢會覺得我好煩？其實好簡單，因為你分唔清乜嘢係關心，乜嘢係干擾。有陣時關心可以係你見到佢今日好攰，你會問佢使唔使買杯嘢畀你飲啊？而干擾就會係你咁攰，唔好去飲嘢啦。乜你成日都唔聽我講㗎？所以當你嘅界線太鬆嘅時候，好多時就會令你變成咗溶解型嘅情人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佢唔開心嘅時候，你比佢更加崩潰；佢做錯咗決定，反而你會比佢更加焦慮。你以為呢啲叫感同身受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喺能量學上嚟講，呢啲叫能量漏氣。你連自己個能量、你自己嘅氣場都守唔住，你俾出去嘅又點會係愛啊？反而係一種壓力。想知道點樣劃返清條界線，可以參考呢一個 post， 亦都可以喺裏面留言，我會送返一份界線嘅急救指南畀你。